耶穌嘅臨別贈言呢，就搞到啲門徒一頭霧水，因為佢哋真係冇辦法明耶穌究竟呢一排成日講乜，又話要走，又話要嚟，又話父同佢一齊，又要派遣聖神，一陣間又見到佢，一陣間又見唔到佢。佢哋唔明，又唔係因為佢哋唔識聽耶穌講乜嘢，佢哋唔明嘅意思就係佢哋掌握唔到耶穌要清楚咁準備好佢哋將要發生嘅事，然後真係發生嘅時候，佢哋唔會亂晒龍，陣腳大亂。最緊要嘅就係佢哋要有信心面對將要發生嘅一切，唔好驚，唔好怕。同樣喺我哋嘅生活之中，而家我哋好安樂、好平安咁喺度，一陣間會發生咩事啊？今日全日會有乜嘢？冇人知。但係起碼我哋相信天主係同我哋一齊，要發生嘅總係會發生。問題就係當我哋面對要發生嘅時候，我哋相唔相信天主係同我哋一齊？我哋可以將一切交託俾佢，然後勇敢咁去面對。